雷澤歸妹即係代表咧係可能情慾關係啊，即係我有一個客之前問過，係咁喪問我，究竟佢同我嗰條女有冇呢個性行為，有冇呢個咧肉體關係？哇，小姐啊，我唔係睇住佢哋兩個喺度搞嘢，我點知有冇肉體關係啊？你明唔明我想講咩啊？即係師傅唔係神仙，唔係睇穿牆，唔可以望住佢哋兩個喺度搞嘢。我哋最在意就係我哋係出咗啲咩卦㗎嘛，係咪先？都出唔到嗰啲真係叫搞嘢嗰啲，咁你叫我點樣答你咧？啱唔啱先？我哋都係根據卦而去做㗎嘛，有就係有，冇就係冇㗎啦嘛，係咪先？我唔會話俾你聽三安八做，話佢哋有㗎嘛，唔會砌嘢落嚟㗎嘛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呢支卦咧係有機會咧係有呢個情慾關係嘅，你見到喺張床上邊嘅大佬，啱唔啱啊？啱唔啱先？即係如果你問我喂師傅，我條仔同條女啊有冇上過床啊？